我係今日嘅司儀啦，陳碧珊 Cherry。咁好歡迎咧大家參與我哋肝康會嘅免費講座，係有關胰臟癌嘅。我哋今日嘅主講醫生咧係香港中文大學嘅外科系教授祝兆雄醫生。嗱，咁我哋講座開始之前咧，我想請大家啦，將你哋嘅手提電話咧轉為靜音或者係熄咗個電話去嘅，咁令到我哋嘅講座啦可以好流暢咁樣完成。咁與此同時咧，我哋亦都喺個講座開始之前咧有一個簡單嘅頒贈感謝狀嘅儀式嘅。咁我哋請我哋嘅肝康會嘅會長啦，黎宏宇先生為我哋頒發感謝狀俾我哋今日嘅主講教授祝兆雄教授。好，唔該晒兩位。嗱，我哋今日講座咧喺入場之前咧，都有啲義工啦派發咗啲單張同埋問卷俾大家嘅。咁稍後時間咧，等祝教授完咗個講座之後咧，大家有問題嘅話咧，可以寫低佢。咁我哋義工咧會到你哋嘅附近啦，收集咗啲問卷之後咧，咁就會由我哋嘅會長啦，陪同阿祝醫生咧一齊係解釋俾大家聽嘅。咁事不宜遲啦，咁我請大家嘅掌聲咧，歡迎我哋今日嘅講者就係祝兆雄教授。亦好多謝肝康會主席嘅邀請我今次嚟同大家分享呢個健康講座。咁其實咧一開始咧就我都係諗緊講乜嘢嘅。咁其實就你都知肝康會咁梗係講肝啦嚇。咁但係今次咧有少少轉變嘅，因為等陣間你大家聽到咧就會覺得啊，其實胰臟癌咧都係喺香港越嚟越普遍啊。咁大家都可能唔好淨係掛住肝癌，咁我哋都可以再聽多少少其他嘅癌症。令到大家咧可以有多啲認知，而有唔舒服嗰陣時，你都可以早啲揾適合嘅醫生睇嘅。咁首先咧就係我本身係做肝膽胰外科嘅。咁你見到咧，其實左邊嘅數字咧就係香港最常見嘅10種癌症嚇，左邊係最新嘅啦，2022年嘅數字嚟嘅。咁我用紅色框圈住嘅咧就係講緊第10位。就係胰臟啦。咁其實我個科咧肝咧都係第5位嘅最常見，所以我科病人都係比較多重病嘅，亦都係難比較棘手啲去治療嘅。咁你見到其實我每一年即係2022年個新症咧胰臟癌咧就1037宗。咁右邊咧就係10大致死嘅癌症。咁咩意思咧？即係最常見，但係唔一定係會過身噶嘛。咁但係你見到好奇怪。排第10位嘅胰臟癌咧，竟然致命致死亡嘅位置咧係排第4嚇。咁肝癌係排第3，即係我嗰個專科咧，基本上咧都係面對全香港第3、第4，加埋係接近2000幾宗嘅死亡個案嘅，咁所以都係一個幾嚴重嘅疾病，咁所以希望大家要注意啦。咁其實咧就胰臟，首先咧未講過腫瘤之前咧，大家都要認識下胰臟喺邊度啦。可能大家都會少聽一啲嘅胰臟或者叫胰腺啦，其實嚇。咁其實喺身體嘅邊個地方咧？佢就大概個概念即係就喺個肚臍上高2寸度啦，上高2寸。佢係一個打橫嘅一個橫形嘅器官嚟嘅。咁嗱，呢一幅咧就係一個圖畫，係講緊呢個胃啦，粉紅色嘅呢個胃，一路落去咧就係12指腸。咁胰臟咧就係喺個胃嘅後邊嘅嚇。咁就呢一個好似個海豚咁嘅器官咧就係胰臟嚟嘅。咁綠色呢個咧就係膽囊啦嚇，膽囊跟住一路連住去膽管。咁你會見到咧，其實膽管同埋胰臟頭咧係密不可分嘅。咁所以咧，你會見到。其實如果係胰臟頭咧有腫瘤嘅話咧，通常第一個嘅病徵咧就係會黃疸，因為塞住咗個膽管。咁嗱，呢一個我見到我用黃色 highlight 咗嘅咧就係頭啦。咁中間咧就大概係個身啦，尾就係即係近住末端嘅就係尾部啦。咁其實點解要咁樣分咧？其實大概成個胰臟咧個頭咧係佔一半嚇嗰個體積。咁所以咧，其實個尾同埋個身體咧，相對係佔比較少嘅位置。咁我冇畫到咧，其實嗰個尾咧，仲有一個器官嘅叫脾。咁可能你聽過脾胃不適個脾啦。咁冇形。咁其實中醫都有佢嗰個即係奧妙之處嘅。個脾真係一個胃隔嚟嘅。即係我相信咁多年
嘅中國醫學傳統都有佢自己嗰個即係個好處嘅。咁你見到通常有皮同埋個胃黐住，咁其實除個皮同埋個胃黐住之外咧，就係個胰尾都係黐住嘅。咁你簡單講咗嗰個器官個結構咧，咁就容易啲講個病徵啦嚇。你要知道自己喺咩地方，個身體個器官喺邊個地方先知道個病徵係乜嘢。咁就同2018年相比咧，胰臟癌咧喺2022嘅新症個案咧係升咗2成。咁2018年咧係855宗，咁你見到咧2022年咧去到1037宗。其實10大癌症咧都冇一個癌症咧係升得咁快嚇。咁其實就頭先講咗啦，係第10位最常見嘅癌症啦，第5位致死嘅癌症啦。咁就係啦，2022年就有920個病人因為胰臟癌而過身。咁你如果咁除一除，咁當然唔係一發病就完全過身啦。咁但係你大概知道咧，其實嗰個致死率咧係非常高嘅。基本上可能大家聽過一個癌王嘅稱號啦。基本上佢係咁多個癌症中間咧比較最惡嘅其中一種嚟㗎啦。咁就其實大家都知道咧，嗰個症狀係乜嘢啦？嗱，因為咧頭先都講咗啦，個胰臟喺個胃嘅後邊匿埋咗㗎，咁所以咧就個早期嘅病徵咧幾乎係冇嚇。一般身體檢查咧，好多時坊間我同病人傾咧都話啊冇啊，我去啲體檢中心好好啊，抽完血啊，做完檢查冇嘢㗎喎，點解突然之間有個腫瘤咁大㗎？其實有好多時都係唔會無端端去照個胰臟嚇。咁你通常譬如話有啲唔舒服啊、上腹痛啊，可能一個即係指定動作就係揾醫生幫你照個胃啦。咁但係如果照完個胃之後發覺冇嘢㗎喎，咁你諗住好安心啦，唔係胃有問題。但係其實係未解決嘅，因為上腹唔係淨係得個胃㗎嘛，上腹係有胰臟啦、膽囊啦。咁所以如果你其實調翻轉咁諗咧，如果你照咗胃之後解釋唔到咧，你係應該更加再去深究做一啲結構嘅檢查。就唔好話算啦，我個胃冇嘢啦，係唔啱啊！你揾唔到答案，解釋得到你嘅上腹痛。咁到後期啦，好多時都係我諗大概80%嘅病人咧都係晚期嘅嚇。咁有即係開始出事啦，即係有唔舒服先睇醫生啦。最常見就係黃疸啦。頭先所講，因為個胰臟頭如果有個腫瘤嘅話咧，就會壓住膽管，令到有黃疸嘅跡象，即係面黃啦、普洱茶色尿啦。嗱，到好後期瘦啊，即係屋企人話哇，點解瘦咗咁多啊？咩原因啊？去檢查下啦。腹痛、背痛啦，背痛因為胰臟咧喺個身體入邊咧最深入嘅地方，喺後邊就係大嘅血管嚟㗎啦，嗰條大動脈。大動脈附近咧就有多神經叢，咁所以如果真係好晚期，佢牽涉到啲神經叢咧，背脊都會痛，同埋影響啲神經咧，令到啲腸嘅蠕動有問題咧，都會容易啲便秘嚇，或者調翻轉。容易肚餓，因為基本上你啲神經叢亂晒龍啦，即係有時會刺激到佢喐得快啲，有時咧就完全去唔到大便。咁有啲咩係高危因素咧？其實第一就係慢性胰臟炎啦。喺香港或者世界咧最常見慢性胰臟炎嘅原因咧就係酗酒嚇，即係經常飲酒咧個胰臟咧係會經常刺激得到嚇。咁另外咧就係吸煙啦，吸煙就係基本上所有癌症嘅風險都會高咗嘅。糖尿病啦，糖尿病咧係一個近3-4年咧研究嘅課題嚟嘅。究竟糖尿病導致胰臟癌啊，定係胰臟癌導致糖尿病？咁其實我相信可能後者會合理啲，因為糖尿病喺香港可能係10個裏邊有1至2個成人都會有。即係如果你香港10個裏邊有1個2個都有糖尿病，咁就胰臟癌嘅話就唔止得1000個新例㗎啦。咁但係調翻轉咁諗咧，會唔會胰臟嗰度有個腫瘤咧，令到個胰島素分泌有問題，即係干擾咗個胰島素分泌，令到糖尿病咧有可能有咁嘅因素。咁所以而家喺美國嗰個腸胃學會咧個建議都係咧，如果一啲原因不明嘅糖尿病，即係咩意思咧？完全唔肥啦，冇家族史啦，好早嘅，通常50歲之前已經有發病嘅話咧，都建議做翻個結構性掃描。即係確保咧個胰臟冇一啲陰影或者冇一啲腫瘤咧，去影響到胰島素嘅分泌。
幽門螺旋菌感染嗱，呢個亦都係一個可能係一個唔覺意嘅發現嚟嘅，因為頭先正如我所講啦，好多病人如果上腹痛咧都會做胃鏡啦，咁做胃鏡指定動作一定係攞啲檢查去即係嗰啲組織去化驗㗎啦，咁所以你攞組織嘅機會咧一定係大過一啲冇做過胃鏡嘅檢查，即係唔咁，所以你攞組織，你攞胃嘅組織咧，咁你仲有機會感染到幽門螺旋菌嘅機會會高咗。因為你去攞組織啊嘛，唔代表你係即係一定係高咗，即係你一定係有幽門螺旋菌，你一定係會胰臟癌。但係你上腹痛嘅話咧，你去做多啲胃鏡咧，你見到嗰個幽門螺旋菌，跟住之後發覺有胰臟癌咧，你就會將兩者咧扣聯咗啦。但係其實未必係，可能係真係唔覺意揾到嘅啫。家族史啦，咁你會即係如果有跟得貼醫學知識比較密切嘅咧，都知道 BRCA。呢一個基因咧，其實喺乳癌嗰度係好常見。咁而家呢幾年咧，發覺咧有某啲病人嘅有乳癌咧，都會有胰臟癌啊。其實我哋揾到咧 BRCA2 咧，都會令到個基因突變，咁令到咧有病人咧係會有乳癌再加胰臟癌嘅風險。所以有啲病人咧，我哋係會俾一啲醫乳癌嘅標靶藥去醫胰臟癌。最尾咧就係年紀大啦，即係年紀大咗，基本上所有嘅癌症機會率都會高咗㗎啦。咁早期咧，佢點樣檢查咧？第一，如果早期嘅話咧，通常咧都可以用手術嘅方式咧去徹底根治。咁通常我哋會做檢查啦，抽血啦，抽血我哋比較特別啲嘅，有一個癌指數叫 CA199 嚇 ，CA199 影像檢查啦，或者去到最尾甚至乎。揾嚟揾去都揾唔到咩原因咯，我哋可能做個腹腔鏡，擺支內窺鏡落去個肚入邊睇下有冇啲乜嘢腫瘤或者硬塊啦，咁睇下有冇擴散啦，咁盡量咧就如果冇擴散嘅話咧，咁我哋都會做手術去切除部分嘅胰臟嘅，咁視乎究竟個位置啦，咁如果喺個尾嗰度咧就有機會切除嗰個胰臟尾加脾臟啦，如果胰臟頭嘅話咧就可能要切個十二指腸加其他嘅膽管啦。之後嗰個進一步化療咧，就係包括化療同埋放射治療嘅，咁有機會兩者都會用到。咁頭先講咧，80%嘅病人咧都係做唔到手術嘅，咁可能去到尾咧都要考慮做一個舒緩治療嘅。咁其實為咗減輕個病狀啦，同埋提高個生活質素啦，其實頭先所講咧，胰臟頭嘅腫瘤咧，如果真係做唔到手術咧，而有個阻塞嘅話咧，我哋一定要做啲方法咧去引流啲膽汁嘅。如果唔係咧，個人會好黃啦，精神會好差，胃口會好差。咁通常用咩方法咧？用內窺鏡嘅方法，就將嗰個膠支架擺落去個膽管嗰度撐住佢，咁可以將嗰個腫瘤壓住嘅地方咧就可以舒緩得到。咁當然啦，如果經濟考量或者咧，其實而家公家醫院都可以考慮做一個不鏽鋼支架㗎啦，即係話咧。我哋唔好擺個膠嘅，膠咧係一個比較臨時一啲嘅，淨係可以3個月到嘅啫。咁我哋可以擺一個不鏽鋼嘅支架，不鏽鋼咧就可以通常用耐啲嘅，大概1年都唔會塞嘅。咁啊病人就唔使成日都入醫院去換啦。咁後尾就痛啦，即係止痛都係一個好緊要嘅。佢後期可能壓住周圍嘅神經叢啦，會用多啲嗎啡啦。咁但係用得太多嗎啡又有佢嘅副作用啦。咁所以可能要揾痛症科醫生。做一啲神經叢嘅注射，去切斷佢嗰個神經線嘅感覺啦。譬如話用酒精注射啦，又或者用一啲消融嘅治療去辣爛啲神經叢，令到嗰個痛楚感咧可以得以舒緩。因為如果經常用高劑量嘅嗎啡咧，就會有好多不適嘅。咁我就會分開幾個部分講啊。之後即係譬如話做到手術嘅，做唔到手術嘅，或者之後。有啲新嘅治療方案同大家分享下。咁其實咧就第一件事就係最緊要咧就英文講咩咧？我翻譯翻俾你哋聽啦。其實咧即係基本你見到5年嗰個存活率咧，胰臟癌咧，我哋計1、2、3、4期加晒一個籠統嚟講咧，個存活率咧都大概5至7%嘅啫。你會睇到其實係一個好差嘅存活率。咁同埋頭先都講啦，佢不停咁升緊啦。其實頭先所講咧，2018年855例咧，我啱啱開始做醫生冇幾耐咧，其實以往咧係得400幾例嘅啫。即係我哋啱啱做外科培訓嗰陣時咧，基本上咧好少啊。呢個病可能大家都唔覺。
即係大概20年前咧，每一年嘅新症都432例，而家咧已經去到1030幾，咁所以你可想而知嗰個病發嘅率咧係上升得好快。咁作為一個外科醫生咧，可以做啲乜咧？就一定要咧切清嗱，我哋叫 R0咧 ，R0係咩意思咧？我哋有 R0、R1同埋 R2。R0咧即係話我可以切乾淨，喺個病理報告咧周邊話乾淨，咁就我哋做咗我哋嗰個標準啦。但係有時咧有啲癌咧佢係好彌漫性、侵略性好高，你切出嚟咧係有啲腳嘅，有啲爪嘅，喺顯微鏡下低咧係有啲殘留嘅，咁嗰啲叫 R1。咁 R2即係咩意思咧？R2即係話基本上成個腫瘤咧仲有一嚿切剩。R2咧其實應該咧就唔應該去做手術嘅，即係 R2基本上咧係幫唔到個病人。咁我哋要做一個 R0嘅手術有咩好處咧？嗱，你睇睇 R0同 R1嗰個分別咧，呢條線係講緊乜嘢咧？咁多個月嘅存活率，即係話咧嗱，當然啦，就算切得清，個存活率都係差。你見到講緊月份，大概咧10年嘅存活率咧，其實係我諗係個位數字。切清，但係如果你切唔清有殘留嘅話，基本上咧所有人都去唔到5至7年。咁所以做一個外科醫生就一定要即係用盡你所有方法去減低殘留嘅機會。咁有咩辦法去減低咧？陣間會講嘅嗱。咁呢一個病咧嗱，提醒大家先，如果冇準備咧，我會有一啲手術嘅圖片嘅。如果大家覺得即係好難應付咧，就可能就唔好睇啦，話定俾你聽先。咁呢一個病人咧就係一個真實病人嚟嘅，75歲病人。嚟睇我咧就係因為有黃疸。佢典型咧係唔痛嘅黃疸，係即係咩意思咧？如果膽石痛嘅黃疸咧係會痛嘅，好痛嘅，點床點隻嘅。但係入到嚟話醫生，我冇痛嘅，淨係黃疸嘅啫，小便茶色嘅啫，通常都係一啲唔好嘅嘢。喺醫學嚟講咧，通常唔痛咧係衰過痛嘅。通常痛嘅嘢係冇乜事，通常發熱。呢個病人咧就係呢度啦，就係個胰頭啦。你見到個胰頭咧就有個陰影，呢一個咧係個胰臟頭嘅腫瘤嚟嘅。咁嚟到你會抽啲咩血咧？頭先講咗啦，就會抽個癌指數199啦。正常咧喺唔同實驗室有唔同嘅數字啦，咁但係大概而家咧都係用27或者37做一個標準嘅。咁佢高咗差唔多10倍㗎啦。咁呢個黃疸素嘅意思，或者膽紅素，膽紅素正常咧，但係細個大概22至23啦，佢又高咗差唔多8倍。其他肝酵素都會高喎。點解咧？你會覺得點解咧？醫生點解我呢度胰臟頭有個腫瘤，我啲酵素、肝酵素都會影響埋咧？就係因為個膽管壓住咗，啲膽汁落唔到咧，佢倒谷翻轉頭，所以咧個肝都會受到破壞。咁所以我哋見到咧，如果嗰個黃疸素係太高嘅話咧，我哋係要做一啲放黃嘅措施，先至可以做到手術。咁另外正電子英文呢個叫 PET 或者叫 PET scan 啦，叫正電子掃描。咁通常我哋做手術之前咧，都會做一個正電子掃描，確保咧佢冇擴散嚇。咁呢個咧就係切除嘅標本啦。呢個就係胰臟頭嘅腫瘤，就係頭先個病人㗎啦，即係差唔多3公分。咁其實咧個胰臟癌點解咁難醫咧？嗱，頭先我喺個圖片嗰度有講啦，咁但係嗰啲血管我冇影出嚟嘅。咁呢一條咧就係叫做肝門靜脈。呢條門靜脈咧就係送血俾肝嘅，咁所以叫肝門靜脈。咁呢一個靜脈咧，其實咧就喺個胰臟嘅中間，即係啱啱喺個胰頭同埋胰身中間穿過，好似條天橋咁。如果個腫瘤你見到佢其實係好貼嘅，如果個腫瘤咧係向後一侵蝕咧，佢就會食住呢條血管、大血管，就做唔到手術㗎啦。咁呢個病人好好彩啦，做到手術，佢條血管係好通暢，冇殘留。咁呢一個咧就係剩翻個胰臟咧，我哋做一個重建咧就可以完成㗎啦手術。咁見到呢個手術最緊要我哋 margin 英文叫做margin， 即係話咧周邊啊，即係話。頭先所講呢個就係 R0嘅手術啦，呢個係一個 R0嘅手術，咁即係話咧切清晒㗎啦，之後都要，但係咧佢本身有啲附近嘅神經線侵略咧，都要做化療嘅。
咁咧嗱喺呢一個病人咧，第二個病人咧就後生啲嘅，但係咧佢一開始都係咧胃痛，因為上腹痛啦，佢成日話自己胃痛啦，同埋體重減輕。咁個電腦掃描咧就見到咧個胰臟咧個中間個身體嗰度咧就有個腫瘤，但係咧佢今次咧就食咗條門靜脈啦。咁同埋佢嗰個癌指數咧，一開始抽個199咧，其實係26,000啊。咁啊，其實比正常高咗好多倍。咁我哋點樣去應付咧？現今嗰個主流，即係嗰個世界嘅標準咧，都係做一啲叫做前設嘅化療。我哋唔做手術啦，我哋做一啲化療先，希望咧將個腫瘤咧縮細，佢唔好再翹住條血管，睇下可唔可以做到手術。咁你見到咧，做完化療之後咧，嗰個癌指數由26,000咧跌咗去10,000，咁當然都係高嘅，咁但係比之前就好咗好多。咁我哋再做嗰個掃描評估咧，就發覺都有機會可以切到嗰個腫瘤嚇。咁呢個咧就係個腫瘤啦。其實頭先喺嗰個手術圖片嗰度咧，就係呢條血管啦。呢條血管咧係壓扁咗，就係頭先我哋所講咧嗰條門脈咧就有侵略壓扁咗，壓到咧好幼好幼好幼。咁做手術嗰陣時咧，就我哋可以用一啲方法咧去切咗去駁翻埋。咁呢一個係個肝嚟嘅，呢一個係個頭啦，呢個係腳啦。咁就我哋圈住咧呢條就係嗰條門靜脈啦，嗰條靜脈。呢條血管咧就係俾血俾肝嘅。如果呢條血管咧唔通暢咧，我哋駁唔成功咧，個肝就會冇血道，會肝衰竭。咁所以呢一個手術係一定要有一個即係經驗嘅醫生咧，有呢個接駁血管嘅經驗先至可以做得到。如果唔係個血管駁唔通咧，係個病人會死嘅，因為個肝冇血道。咁你見到咧呢啲係咩嚟嘅咧？即係總之係一紮嘅血管。你見到咧呢個腫瘤喺度，佢係翹住晒所有嘅血管嘅。咁我哋下一步點樣做咧？嗱，呢個係胰臟啦。我哋就將上邊同埋下低呢條血管咧就鉗住咗佢，咁跟住咧就我哋上下切咗剪咗佢，跟住咧就可以用一個顯微鏡底下去接駁翻條血管。咁接駁完咧就好通暢啦，冇問題啦。咁係咪無限量可以接咧？究竟有冇個限制咧？因為你切咗條血管咧，你驚駁唔翻埋啊嘛，係咪啊？即係唔可以話你6-7 cm 都可以拉翻埋，拉唔埋嘅。如果拉唔埋嘅話咧，就駁唔通咯。咁你可能要用一啲人造嘅血管去駁。咁但係以往嘅經驗咧，用人造血管去駁咧，個效果唔好嘅，因為人造嘅嘢咧發炎嘅機會好高。咁所以我哋都係盡量都唔人造嘅血管去駁啊。如果嗰節影響嘅血管咧係3 cm 以外咧，就基本上切咗就可以直接駁翻埋，就可以拉得翻埋。咁呢個病人都係。周邊都係切乾淨嘅，但係有一粒淋巴咧係擴散，咁所以之後都要補做化療。咁頭先都講啦，有80%嘅病人咧係做唔到手術噶嘛，咁點算咧？班病人係咪咩都幫唔到佢咧？呢一個咧亦都係都3-4年前嘅一個病人嚟嘅，嚟到睇我咧就係其中佢話咧就有個醫生同佢講話發覺個胰臟有個腫瘤啦，咁咧就。個肝亦呢個係個肝嚟，呢個係正電子嚟嘅。個肝咧就有4粒嘅擴散，咁佢個醫生咧就同佢講：你得半年命嘅啫，冇嘢搞㗎啦，翻去乜都唔好做啦，執咗間，佢係律師嚟嘅，執咗間律師樓啦，去享受世界啦。咁又即係陰差陽錯就嚟咗睇我，咁我就話嗰陣時個癌指數都好高喎，咁我就話其實。都唔知啊！而家即係永遠都唔好講話冇可能啦。而家個科技咁好係咪？我哋不如試下打一個療程嘅化療啊，睇下嗰個肝嘅腫瘤可唔可以縮到，跟住先考慮睇下可唔可以做到手術啦。咁佢打完9針化療呢，成個肝嘅腫瘤都唔見晒喎。你見到個肝呢，其實有幾點呢都好光嘅，差唔多有4點嘅肝擴散。但係之後再做正電子咧，成個肝完全冇問題。咁佢本身咧呢一個咧就係佢個胰臟嘅腫瘤，佢係一個胰尾嘅嚇。咁係一個好大嘅腫瘤，差唔多30 cm 嘅。咁你呢一個咧就係嗰個腫瘤啦。而家喺個正電子度咧冇光啊，我哋見到又冇發光啦，即係話咧個腫瘤咧都好似控制得好好啦。嗱，你想像唔到咧一個咁高學歷
咁識打理自己嘅一個，佢係律師嚟嘅，係完全唔知道自己有腫瘤，可以容許個腫瘤去到30cm先嚟睇我。咁啊，後尾做完個化療之後，我哋傾完好耐啦，同腫瘤科醫生啊，大家都傾過啊，我哋好唔好試下將個腫瘤攞咗佢呢？咁個肝嗰啲，如果真係發覺都有呢，盡量切唔到呢，就用啲局部嘅消融術去燒咗啲腫瘤個擴散呢。咁呢一個呢，就係做完手術嗰個標本啦。你見到一個格仔係1cm啊，一個格仔1cm，呢個腫瘤係30cm。咁呢一個器官係咩呢？就係頭先我所講嘅脾臟，因為個移尾呢係黐住個脾，咁所以咧呢個腫瘤呢，就成個攞咗，要加埋個脾臟一齊攞。咁就都係切清嘅，咁但係肝嗰邊呢，就盡量去用一啲消融嘅方法去控制啦。咁當然佢都係要繼續化療，咁但係起碼佢做完之後呢，之前嗰個199係大過差唔多9000幾嘅。做完之後咧就跌翻落去120。咁當然啦，佢後尾經過好多唔同嘅療程咧，佢都係過咗身。後尾佢嘅生命大概有4年，但係後尾係咩事過身咧？係中咗新冠啊！中咗新冠，因為佢後尾個人體弱，咁但係佢又冇打疫苗嘅，即係佢唔係好信疫苗嗰批人嚟。咁後尾過身係因為嚴重肺炎。咁但係即係起碼做完呢個手術，佢有4年係一個比較好嘅生活，佢係可以翻工嘅其實。咁到最尾啦，呢兩個都係極端，一啲好明顯切到啦，又話啲好明顯切唔到，但係做化療咧亦都可以變咗切到啦。咁有啲情況咧就係頭先我都講咗咧，就係如果嗰個腫瘤食住咗條血管，咪話頭先講咗話要短嘅侵蝕先至可以切咗駁翻埋嘅。但係如果條血管係侵蝕得好長嘅話呢，我哋冇辦法駁埋，有乜辦法呢？咁而家中文大學咧就引入咗第3代嘅納米刀，就係希望咧可以將個腫瘤咧用一啲高壓電咧去電死個腫瘤嚇。咁係個原理咧就係我哋唔係用熱力嘅，我哋係用電力。因為如果用熱力咧，你辣熟咗個胰臟咧，佢會漏胰液出嚟嘅。胰液咧係好強嘅消化液。係會將成個肚入邊嘅器官都會揦爛晒嘅，咁所以唔可以用一啲消融術嘅，即係要用高溫嘅術係唔得。我哋只不過係用高電，用電力咧去電死腫瘤，令到個腫瘤咧自己壞死，同埋咧你可以令到嗰啲癌細胞咧嗰個細胞壁破裂咗咧，就可以令到啲化療藥咧入到落去。咁呢個就係而家用嘅新一代第3代嘅納米刀啦。通常咧因為用電咧一定要有電流噶嘛，所以一定要有2支嘅，你唔可以淨係吉1支落去嘅，冇電流，你要有正有負噶嘛。咁所以起碼要2支或以上，就視乎個腫瘤幾大啦。咁通常咧就如果去到嗰個極限咧係去到3公分嘅腫瘤，如果我哋係可以去到3公分嘅話咧，我哋大概用3至4支咧都可以令到嗰個電流咧可以全部覆蓋到嗰個癌細胞。咁我哋點樣做呢？嗱，譬如呢個腫瘤喺度啦，咁我哋就喺超音波，呢個係超音波嘅，用超音波底下呢去導航，知道嗰個腫瘤喺邊度，同埋同啲血管嘅關係啊，會唔會有啲血管侵略啊，有冇擴散啊？跟住呢就會落針啦。咁視乎個腫瘤大細啦，我哋通常2至4針啦，去到睇下，如果去到4針嘅話咧，就通常去到3公分嘅腫瘤都可以控制得到。咁可以睇得晒。咁我手術就係咁樣做啦。呢個就係真實手術，就係吉咗3針落去。咁喺度做緊乜咧？就係每一下都係電壓嚟嘅，電佢。咁就呢一個腫瘤喺入邊，咁就可以將嗰個癌細胞嗰啲細胞壁，就係細胞膜，係啦，都全部打爛晒佢。你跟住之後咧，就快啲做化療或者免疫治療，就可以將嗰啲治療藥物咧就入到去個癌症入邊咯。咁同埋本身佢高壓電咧都可以令到啲癌細胞咧自己壞死嘅。咁呢一個咧就希望而家仲係研究階段，我哋希望好快可以做到10例而家都係免費嘅，喺威爾斯我哋用一個研究嘅基金去 support 嘅。咁希望可以
多啲病人受惠啦，希望到多啲病例，令到可以說服政府之後可以免費俾普羅大眾做。咁呢一個就係一個好簡短嘅分享啦，希望可以留翻多啲時間嚟俾大家問問題。多謝大家。好，唔該晒祝教授，亦都請祝教授啦，同埋我哋嘅會長黎生可以移步，係啦，喺度頭中間嘅位置，係啦。咁如果大家有問題嘅話咧，可以將你哋頭先嘅問卷啦，咁個問題寫低，咁我哋會有義工咧嚟，係啦，喺樓梯嘅兩邊咧係收集大家啲嘅問卷嘅。OK，咁啊大家仲可以繼續寫俾我哋嘅。呢啲問題咧就好多時都正話講咗㗎啦，不過咧就有啲可能冇咁留心。咁我哋問一問祝教授先，胰臟癌嘅初期症狀係點樣嘅？咁咧就呢位朋友咧就話佢而家做咗磁力共振，醫生判定咗係水囊。咁如果係水囊，會唔會變成癌症咧？做咗磁力共振之後，仲有冇其他方法可以驗到是否胰臟癌咧？首先就係話初期係點嘅胰臟癌？咁你都做咗磁力共振，話係水嚟㗎咯。咁你仲驚？咁然之後就仲有咩其他方法咧？祝教授。好，咁其實都係一個好問題嚟嘅，因為今日嗰個主題係胰臟癌，我冇講良性胰臟嘅水囊，咁可以補充到嗰個即係冇講到嘅問題啦。初期症狀冇，好簡單，冇症狀。但係你好多病人咧問翻轉頭咧，佢都係有少少症狀，不過佢忽略咗，即係唔會完全冇症狀嘅。譬如話真係上腹唔舒服啦，即係我諗香港人坦白講啦，冇食飯啊，食無定時啊，壓力大啊，個胃有唔舒服就梗有喎。我覺得如果你個上腹唔舒服多過2星期咧，就要睇醫生啦，就要睇醫生，同埋要求個醫生咧，除咗做胃鏡之外咧，同你做個掃描。好多時即係以往即係坦白講，有好多醫生咧，未必真係做緊貼一個醫學嘅研究啊。好多時話冇嘢就胃即係胃冇嘢就算。我諗安全啲就係做個上腹嘅結構性掃描啦。咩叫結構性掃描咧？就係電腦掃描或者磁力共振啦。咁呢位啲朋友就係做咗磁力共振啦，好叻啦。咁當然又講岔開少少啦，磁力共振同電腦掃描咩分別咧？最大分別就係錢啦。即係磁力共振貴啲啦，就點解貴啲呢？磁力共振冇輻射，電腦掃描有輻射，同埋磁力共振咧照胰臟咧，照一個有脂肪性高嘅器官咧係準啲嘅，包括乜嘢咧？胰臟係啦、腎上腺啦、腦啦、嗰啲肌肉啦都係嘅。咁所以咧，其實基本上胰臟，如果你想清楚咧，一定係做磁力共振。咁頭先講啦，水囊咁。坦白講，喺胰臟生嘅任何嘢咧都唔好啊！即係佢個水囊咧，唔係喺個肝嘅水囊或者腎水囊。其實正確嘅學名咧，應該係水囊性嘅腫瘤。胰臟嗰啲，因為基本上入邊嗰啲個樣似係水囊，係因為照落去好似好通透一個窿咁。但係其實入邊咧唔係水嚟嘅，入邊係啲黏液狀鼻涕咁嘅物體，佢係會變有潛伏嘅機會咧，會變惡性。咁當然會即係醫生會再同你講多啲啦。譬如話個腫瘤大細啦，大概去到3公分啊，你就要考慮有機會變癌症啦。咁3公分嘅機會變癌症大概5至8%啦。咁有咩辦法可以準確啲咧？除咗磁力共振之外，有一個叫內鏡超音波。內鏡超音波咧，大家可能都照過胃鏡啦。大家有冇照過胃鏡？咁如果真係照個胃鏡咧，其實基本上個胃鏡係一樣嘅，不過探頭前邊咧多咗個超音波探頭嚇。咁你可以想而知個超音波真係咁大部機嗰啲喎，喺個肚皮碌下啲喎，佢又可以有個技術咧縮咗佢，擺喺個胃鏡嘅最末端，喺個胃入邊同你照超音波。喺個胃入邊點解咧？頭先我個圖片都同你講咗啦，胃同埋胰臟係緊貼噶嘛。係好緊貼㗎嘛，咁所以基本上就好似喺個胰臟上邊照超音波。咁你如果見到超音波個圖像唔理想啦，個樣似惡性啦，有乜嘢會覺得係似惡性呢？有爪啦，入邊好似生粒粒啦，即係本身應該圓碌碌，入邊好似一個炮谷咁有一點啦。咁嗰陣時呢，就可能要加埋要抽針啦，即係內鏡超音波，跟住加一個幼嘅針呢，
穿過個胃去抽，因為聽落去哇好恐怖喎，穿過個胃，其實咧係最安全嘅。點解咧？如果你唔係用呢個方法咧，你個肚皮咁樣穿刺咧，你有排都未吉到個胰臟，你前邊吉穿晒啲腸都未吉到落去，因為好多嘢遮住啊嘛。咁所以如果用一個內鏡超音波加穿刺咧，係最安全嘅方法，就喺個胃嘅後邊吉落去。咁跟住就係攞到啲組織出嚟化驗咯。咁我最清楚知道係唔係真係惡性咯，唔係咪唔係咯？或者有可疑嘅話咧，或者即係就真係係啦，或者可疑嘅細胞咧，通常都會建議醫生通常都會建議咧做手術割咗佢，咁啊唔會變惡性咯。咁呢個問題好啊，可以彌補到頭先冇講嘅，因為今日嘅主題唔係講緊良性嘅腫瘤。OK， 咁好多問題啊，即係有啲係相同嘅。咁啊問一問呢個呢個朋友問咧，可唔可以用伽馬刀去醫呢一個胰臟癌喎？咁如果胰臟腫瘤分幾多種咧？咁正話講過啦，伽馬刀係適合啲話係納米刀適合喎，即係如果做胰臟癌。咁有冇啲咩補充俾呢位朋友啦？可以講少少因為納米刀其實你唔知即係伽馬刀啊，係乜嘢嚟嘅？其實都唔係真係刀嚟嘅。即係伽馬刀係一個體外放射嘅一種嚟嘅，咁通常醫腦癌嘅。咁納米刀都唔係刀嚟，見到其實都係針嚟嘅，即係講係叫刀嘅啫，好聽。咁有咩分別呢？其實都係一個體外放射，即係納米刀就係用電力啦。咁以我所知喺胰臟癌呢，用伽馬刀呢，唔係話咁多文獻講嘅，反而你話體外嘅電療，即係叫三維嘅電療。即係3個空間，即係上中下 three dimension 咁樣啲電療咧，集中一點就會最準確。因為頭先我講咗嗰個胰臟喺個胃後邊，你如果唔夠準確，係好似一個傳統嘅電療咧，你會電爛十二指腸，因為個胰臟就係十二指腸包住，十二指腸係好脆弱嘅，一電就穿㗎啦，咁就會死㗎啦，即係生命有危險啊！所以你用啲三維嘅方法定位，去到嗰點唔喐嘅。咁所以你要知道咁深入嘅地方呢，要定到位呢係點樣定呢？我哋通常有時要打啲碼紙落去，係咩意思呢？好似打粒釘落去，定到個位。咁你做掃描嗰陣時呢，佢就會跟住粒釘嚟電啦，即係到多個步驟咯。咁所以簡單問題喺胰臟癌伽馬刀係唔普遍。OK， 幾個人都問呢樣嘢喎，就係胰臟癌有冇遺傳嘅喎？咁同埋可以最慳皮最快用咩檢查方法發現到胰臟癌喎？胰臟癌有冇遺傳㗎？幾個人都問喎。因為有啲人嘅屋企人因為第一就係頭先講咗個 BRCA 嗰個基因啦，所以答案係有，但係多唔多嚇。咁係。屋企人係有呢個遺傳嘅傾向，但係唔係話你一有呢個基因就一定中。咁始終呢個腫瘤咧都仲係比較唔常見嘅，都仲係一個即係話升緊啊，一千例嘅。但係你話比乳癌啊、即係大腸癌啊，都相對係冇咁多。咁所以即係你發病嘅機會咧，唔係好明顯，真係喺個家庭嗰度發病。你即係話喺屋企裏邊，爸爸媽咪、屋企仔女都有胰臟癌咧，即係我暫時未見過啊。但係兄弟姊妹裏邊其中一個人有咧，或者有啲腸胃嘅癌症咧，都有啲關聯啊。譬如有大腸癌嘅病人咧，有胰臟，因為其實胰臟都係一個消化系統嚟㗎嘛，佢都係成條消化系統，是但一個地方都可以出事。咁所以係有遺傳，但係呢個機會唔高咯。唔使錢去 check 到啊？唔使錢 check 到係好難，即係你唔去都唔係錢嘅。即係唔好用錢咁講啊！你話公家私家醫院，你無端端要 check 一個胰臟有冇腫瘤係好難。你唔係去專登去檢查呢，基本上你係檢查唔到。但係呢，就我有唔少病人呢又好得意嘅，通常都唔係因為胰臟癌嘅病徵嚟睇我，通常就係其他嘢，腎石啊、盲腸炎啊，無端端照個電腦掃描。跟住嚟睇，完全冇病徵嘅喎，但係點解胰臟有嚿嘢？跟住切出嚟都係癌喎。咁嗰啲都係唔覺意揾到就做到手術，亦都係比較早期咯。做到你有病徵嘅話咧，通常都已經係
第二期或者第三期。咁所以冇，我就算身為醫生都自己醫生都冇辦法可以幫自己 check 得到嚇，即係除非你真係專登去 check。我冇乜原因啊，不過好似好耐冇做過身體檢查去 check 下咯。但係你總唔能夠日日照㗎，即係你就算你問我最好嘅方法就係燒磁力共振，即係我所講啦，磁力共振。咁冇輻射啊嘛，你如果到做一個篩查嘅用途咧就比較安全啦。你如果電腦掃描咧，你照幾次個輻射量好高。咁如果磁力共振可以做得到，你可以將成個腹部嘅器官都睇一次。咁但係你話喂幾密啊？我今次照咗，你肯唔肯定3個月之後冇啊？冇啊！即係坦白講，冇一個好好嘅方法去篩查。而家我哋做緊嘅，希望可以抽血咧，可以揾到一啲細胞去防治，但係未普及，仲係研究階段。希望可以不久嘅將來揾到啦。咁就可以 check 到。磁力共振即係 MRI。Sorry， 你俾張紙佢填啊，因為後邊啲朋友聽唔到你問咩咧。因為Amylase 咧即係酵素酶，驗酵素酶唔準嘅，因為呢個身體有2個地方有酵素酶嘅，口水腺同埋胰腺。高唔代表你一定有問題，佢唔一定話俾你聽有腫瘤咯。但係通常高咧，我哋都係會建議做個結構性掃描嘅，但係未必有嘢㗎。好多時個酵素酶高都即係唔高，佢都會腫瘤㗎。咁所以唔係好準咯。即係你唔可以淨係用酵素酶嚟做一個指標咯。好，係啊，可以唔高嘅，即係有時有腫瘤可以唔高嘅。正話呢位朋友亦都問啦，若果一個患者係第3期至到第4期又唔做得手術，有咩方法咧？而家全世界嘅標準都係做化療先啦，做化療先啦，睇下個反應係點樣啦。即係有機會睇下可唔可以縮到個腫瘤啦。第3期咩意思咧？第3期嘅意思即係翹住血管，即係冇擴散。第4期就真係擴散咗。咁啊兩碼子嘅概念嚟㗎。你擴散咗，打完化療可以變翻做手術咧，就真係萬中無一。即係頭先我嗰個病人係好例外啦，即係但係好多時都唔得啦。但係第3期就係啲翹住血管，有冇辦法縮到個腫瘤細啲，佢唔好再翹住，係有嘅。我諗但係我哋經驗裏邊大概1/3嘅病人可以啦。咁所以做化療先咯，再評估咯。咁發覺唔得喎，真係鬆唔翻喎，會唔會考慮納米刀係一個權宜之計咧？冇文獻講緊納米刀可以取代手術啦，冇咁嘅意思。不過希望可以俾一啲局部嘅治療咧，令到嗰個存活率咧可以提升。OK， 呢位朋友問我，你又講到錢，又講到納米刀。佢問納米刀係咪最近李嘉誠先生贊助？Yes or no 嘅啫，你話答咗。咁同埋咧就其他普通嘅市民可唔可以受惠呢一個納米刀？即係公家會俾錢啊，抑或什麼？咁喺你嗰方面，中大醫學院入邊，即係會點睇呢樣嘢？中大醫學院就而家接收緊病人去做研究啦，即係如果啱嘅病人，咁基本上所有公家醫院都知道㗎啦，即係有啱嘅病人就會轉嚟威爾斯啦。咁係咪李嘉誠贊助？唔係，李嘉誠贊助嗰部叫組織催化機，係2樣嘢嚟嘅。咁係咯，普羅大眾就係希望呢樣嘢，我哋做到嗰個研究納米刀成功嘅話，就可以說服政府俾錢我哋買針。你知道頭先我都所講啦，起碼要2支針啦。咁每支針都差唔多要13,000至14,000蚊，啲錢喺邊度嚟咧？就係我哋研究基金度嚟。咁但係研究基金都有盡嘅一日㗎，咁希望可以說服政府咯。你話李嘉誠催化機會唔會有可以喺胰臟癌嗰度研究？咁呢一個都係我哋有機會開展嘅研究嚟嘅。啱啱其實喺西班牙巴塞隆納就做咗8例做胰臟癌，咁但係就未知道個結果。但係基本上係好難嘅，因為頭先都講咗，佢係匿埋喺個身體好深嘅地方咧。嗰個催化機嘅局限處就係一定要超音波見到。咁你要，但係有啲地方係睇得到嘅，即係唔可以話個個唔得，又唔可以話個個得，要睇過先知咯。希望第時都可以做得到啊，盡量用到部機都好嘅。OK， 咁有幾位朋友咧，差唔多呢一個問題啊，就係話發現到喺身體檢查嘅時候咧，發現到個胰臟咧有一個
一個小泡喎，一個細過1個 cm，有一個咧就3個 cm。做咗 PET scan 之後咧就話發現到冇嘢喎，就唔係癌喎。咁應該要點跟進同埋幾耐會跟進咧？一個就1個 cm，一個就3個 cm，一個咧就唔知幾大。咁啊，若果發現到有啲咁嘅懷疑嘅嘢，咁應該點做咧？咁都係頭先都略略講過啦。如果挨近3 cm 咧，通常都會做啲方法去確保有冇癌症嘅發生，因為3 cm 就有機會5至8% 會變腫瘤啊嘛，即係變癌症。咁正電子係其中一個方法啦。其實正電子有時咧未必可以真係見得到嘅，即係尤其是佢細胞裏邊變化咧，正電子都係要明顯變咗先見得到。咁所以我都係建議，如果3 cm 或過外咧，最好都係照內鏡超音波試下插收針，就穩陣啲。1 cm 其實個風險係極低，即係唔可以唔理佢。不過照世界嘅標準咧，就係如果你1 cm 嘅話咧，就可以每年照一次掃描啦。咁通常2次嘅掃描，即係分開2年，都好穩定咧，就可以隔2年啦。即係話頭1年、第2年照完冇大冇細冇變化，跟住就第3次就可以第4年先照，第4年、第6年。咁你話可唔可以以後都唔理佢咧？冇人夠膽講，因為即係永遠都係你唔理佢嗰陣時，幾年之後中咗咧，你就會後悔。點解嗰陣時唔 check 得密啲？醫生都唔夠膽講。咁所以我哋寧願疏少少去照，但係唔敢話你唔可以唔理佢咯。哦，有一個問題講，原來講爭啲。呢位朋友咧，2021年咧就有個水囊7 mm， 22年咧就8 mm， 23年咧就9 mm。咁而家點好咧？咁就會唔會繼續加長咧？咁啊，醫生話俾咗啲鉀佢食啊。咁話佢鉀低，所以俾啲鉀。咁啊，然之後安排佢照肺。咁一路咁樣增長落去，點搞作啊？好驚喎！都係㗎，即係如果真係你每一年增進1 mm 嘅話咧，其實都係步向嗰個3 cm 嘅進發啦。即係可能如果你真係去到，我個人覺得，如果你去到2 cm， 即係如果真係有一日去到2 cm， 你都唔好等到3 cm。可能你真係有個心理準備，不如做咗佢，因為你嘅身體、你嘅年齡只會越嚟越大，你嘅手術嘅風險只會越嚟越高，明唔明啊？即係你一路咁樣加落，你可想而知，你10年之後基本上佢大到2、3 cm， 因為嗰陣時你未必可以承受到做手術。咁所以我諗而家呢刻都仲係細嘅9 mm， 都細過1 cm。但係佢話如果真係有一刻已經去到2 cm 啦，可能你都要認真同醫生傾一傾。咁鉀嗰度照肺就好似唔係太關事，應該聽落係啦。咁咧就另外呢幾位朋友咧就係中英文嘅，佢話個 tumor 乜嘢咁樣，咁同正話講嘅一樣啦。嗰個腫瘤係3 cm， 又唔係惡性嘅，咁應該點咧？咁有啲簡寫教授你睇下睇唔睇得明？有啲簡寫。咁另外一個咧，你一路睇嘅時候咧，咁啊呢幾位朋友咧都係咁樣啊，發現到有個腫瘤咧，就然之後寫咗一紮數字出嚟咧，就係醫生幫佢 check 咗嘅。CK7 係咩咧 ？SMAD4。咁會唔會呢個腫瘤喺移尾嘅，又容唔容易切咧？咁你睇下睇唔睇得明啊？一紮有一紮。呢兩位應該都係好多數字咧。久病成醫，即係都問得好。係啦，好專業啊。係啦，問到咧就係24年尾4月嗰陣時咧，有一紮數字寫出嚟。哇！咁呢紮數字咧，佢好似抄咗張報告出嚟。咁呢啲咁勾出生之後又點咧？呢個呢個 CT scan 又點咧？你睇下先。好，佢整一張嘢，差唔多影印咗張半張我報告。首先答咗呢個。好快咁答佢得㗎啦，好快太詳細啊。其實你3 cm， 我覺得呢個佢話如果大過3 cm 應該點做咧？我覺得咧，其實你睇下你個歲數咯，同埋個位置咯。如果你係80歲嘅，咁算啦，唔好搞佢啦。如果你50歲嘅已經3 cm 咧，我覺得不如做咗佢啦。你點樣可以承受個風險，擔驚受怕30年咧？即係好視乎你嘅身體狀況同埋歲數嘅呢樣嘢。咁另外就超音波、內鏡超音波啦，嗰個風險基本上內鏡超音波咧係好低風險嘅，好似做個胃鏡咁嘅啫。你唔拮針，基本上就好似做個胃鏡，係只不過將個超音波喺個胃嗰度掃描下啫。咁但係如果拮針咧，個風險通常細過0.1% 啦，係關於胰臟發炎啊或者流血嘅風險啊。
咁跟住呢一位咧話好多，我相信佢係抄報告啊，我都覺得真係。咁就咁嗱，你話個腫瘤喺個移尾容易啲切定係移頭咧？咁梗係移尾啦，因為移尾你切咗佢唔使重建啊。移頭咧，頭先個圖片都見到又有膽管，有12指腸，要重建好多嘢。咁所以簡單答案，移尾容易啲，併發症少啲。移頭好麻煩，好多嘢要重建，併發症又好高。咁就腫瘤生長速度幾何級數啊？其實一般都唔係淨係胰臟癌㗎啦。腫瘤嗰個生長級數永遠都唔係直線嘅，即係你唔可以用話啊今年1 cm， 下年就一條直線咁上，可能下年係去到7 cm。即係因為身體好多時都係個身體個抵抗力唔夠，即係免疫力差，令到你困唔住啲腫瘤，某啲原因啦，年紀大啊或者其他原因有咁嘅機會。呢個太長，好明顯係好明顯係應該係抄報告啦。咁我諗總之就係你見到個上腹有唔舒服，有氣頂都係要做嗰個掃描啦，就唔好由得佢啦。OK， 咁啊呢幾位朋友咧都係其實有醫生跟進緊，亦都有嗰個提議佢點做嘅。不過既然阿祝教授喺度，梗係問多個 second opinion 啦。嗱，呢位老友咧就已經做完手術，又檢查咗有啲嘢。咁又有啲數字喎，咁佢又其實醫生亦都有啲提議咗俾佢嘅，咁佢又問你得唔得喎？嚇，你標時你話視乎情況再答覆都得㗎，因為唔係幾好喎，咁樣跟住我咪好似啲人求籤咁，求完啊，即係攞幾個解籤檔嗰度睇下你邊樣啱聽喎，咁咪睇下邊樣啱聽㗎咯。即係有幾個都好似係咁，即係有曬 advisor 咧，即係問曬問，即係有曬答案㗎啦。咁啊，但係就係唯一知道咧，如果你即係一個好籠統嘅答案咧，胰臟癌做完手術一定要化療，唔係話做完手術就一勞永逸唔得，個癌太惡。用咩化療就真係要同醫生傾，因為有啲勁啲，驚身體頂唔順啊，即係好難一竹篙打一船人，有啲。做完手術都已經冇咗半條人命，再打落去頂唔順咁。但係總體上都要捱咗佢啦，即係一定要加化療，淨係做手術醫唔好。呢度有幾個好似你哋啲行家嚟喎，因為佢寫啲英文我唔識睇嘅，係嘛？即係好明顯係啲密碼嚟嘅，睇唔明都算㗎啦。哦，唔係，即係頭先嗰講咗，可能佢遲咗嚟啦，即係高危因素胰臟癌。講咗啦，食煙啦、糖尿病啦、幽門螺旋菌啦、有基因變異啦，嗰啲真係好少啦，同埋慢性胰臟炎啊，所以飲酒即係簡單啲嚟講，你不停咁刺激個胰臟咧，佢就會變得容易，即係好似肝炎一樣嘅啫。咁有咩刺激個胰臟炎咧？就係飲酒咯，飲酒就會容易胰臟炎。有呢個啊，有啲結晶，有個 tumor， 你睇下係咩啦？你睇下。又係呢啲行家寫字，看不到，都係哇！都有唔少病友呢度，即係好多都做完手術R0好啦，但係當然有啲唔係 R0，即係講做完手術唔係 R0、R1，咁係咪個醫生嘅問題咧？有時係睇唔到嘅，即係你見到個腫瘤明顯切晒，但係佢有啲爪留翻喺度，我哋冇 X 光眼㗎嘛，即係有時。即係都唔係話醫生話真係睇唔到，我都唔可以話俾自己聽100% 係 R0。咁呢個胰臟其實有冇得移植嘅咧？有啊，搞嚟搞去不如換咗佢啦咁。嗱咁，但係真係醒目啊！阿會長，胰臟可以移植，但係就唔係因為胰臟癌移植，因為胰臟癌太毒啦，你換完之後仲要食嗰啲抗排斥藥，就一定翻發。咁但係有咩人要胰臟移植咧？一個嚴重糖尿咧，尤其是一個叫Type 1嘅糖尿，即係咩意思咧？後生仔，即係天生嘅嗰啲咧，喺外國係有嘅。一型糖尿係啦，係有嘅。咁同埋有啲多發性嘅水囊，譬如話頭先講，哇頭身尾都有3、4 cm 嘅水囊喎，咁咪切咗佢，換一個新落去咯。喂，咁冇咗個胰臟得唔得咧？有啲冇咗條盲腸都得咯。冇咗個胰臟係得嘅，唔會死嘅。不過咧，嗰個消化第一嗱，你要理解胰臟咩功能？消化
同埋咧分泌胰島素，咁你咪一定會糖尿啦。第二消化一定差啲啦。咁但係消化咧就可以用一啲酵素補充劑咧去補充嗰個即係彌補嗰個缺失。糖尿咧就要打針。咁所以如果你可以換到一個胰臟嘅話咧，就可以唔使打糖尿針。胰島素係咪個肝臟都可以生產嘅咧？肝臟生產啲肝素，胰島素就少冇嘅，但係有啲胰臟移植咧，就唔係將成個胰臟擺落去嘅，係將胰臟入邊一啲細胞咧抽佢出嚟，跟住打落去個肝嗰度。咁使唔使割咗個有腫瘤嘅胰臟咧？不如割咗佢，換嗰個新嘅。如果惡性就唔得咯，因為頭先我講嗰個翻發機率太大。但係如果係良性嘅係得咯，即係做頭身尾都有啲良性腫瘤，你驚佢變惡嘅，切咗佢，跟住換咗佢都得。手術風險高唔高㗎？手術風險非常高，因為胰臟本身係一個即係咩概念咧？胰臟係一嚿腍白白，即係軟豆腐咁嘅概念。接駁咩都唔識針，咁所以嗰個胰臟嗰個移植嘅風險係高嘅。咁所以我哋而家亦都諗緊喺中大咧，可唔可以做一個淨係攞一啲細胞打落去個肝，即係攞咗去產生胰島素嘅細胞喺唔同嘅捐贈者，因為而家香港冇人做胰臟移植啊嘛，咁基本上你個捐贈者都係抌咗佢嘅。咁不如你嘥咗嘅，不如我哋試下。可唔可以幫到其他啲人啊？都係好早，都係好初期嘅概念。OK， 希望你快啲可以研究到呢啲嘢，多啲經費就得㗎。咁呢位朋友咧，佢個小朋友咧就30幾歲啊，小朋友。咁發現到有 CA199，嗰個咧就37.3個unit 嘅一個 ml。咁2個月之後復檢咧就38.1喎。咁應該點跟進咧？咁進一步點叫個檢查會係點咧？即係30零歲應該要快啲搞下佢。係呢一個就係一個體檢嘅問題啦。即係如果你係完全冇病徵走去抽血咧，就嚇死自己。咁而家係高咗少少嘅，有啲實驗室就係細過37就係正常。咁而家高咗1度，咁點算咧？標準答案我好難話唔理佢，做個掃描咯。即係 MRI 冇錯啦，做個 MRI 穩陣啲咯，磁力共振做清楚啲先。MRI 係咪有啲可以要打顯影劑，有啲唔使打？要打顯影劑，一定打顯影劑。你要睇啲細嘅腫瘤，一定要打顯影劑。如果唔係睇唔清楚。但係冇輻射。如果有啲話俾你聽，唔好打顯影劑都可以得嗰啲咧，就唔好信佢啦，係咪啊？會嘥咗啲錢同埋時間咯，即係睇得唔清楚。即係唔好信啦。係啊，OK， 咁呢一個咧就問下呢一個同啲澱粉酶偏高有冇問題喎？咁有啊，就係嗰個澱粉頭先都係有位係啦，有位聽眾嘅講㗎啦。有啲人咧係天生高啲嘅，即係譬如話好似癌指數咁咧，有啲人天生高啲嘅，即係你姚明7尺咁係咪畸形咧？唔係，但係即係你要知道嗰個問題所在，有一個突然之間有啲與正常人唔同嘅話咧，你就要去檢查清楚。酵素酶有啲人咧係偏高，如果你做嗰個掃描冇嘢咧，就唔使擔心啊。因為咩叫偏高咧？其實佢嗰個數字個 range 咧係95% 嘅人整出嚟嘅。咁有啲人好低，咁低係咪又唔正常咧？有啲人高咗少少，即係所以就唔使太擔心嘅。你如果照過一次冇事就冇問題㗎啦。OK， 你正話所講嗰啲講座嘅嘢咧，就已經講晒有冇遺傳啊，生活習慣會有啲咩會影響到你個胰臟癌？呢樣嘢你肯定冇講啊！有啲咩食物食咗可以預防胰臟癌喎？暫時冇喎，我都想知。有啲咩食咗就會多咧？係咪食咗唔會有喎？就而家好似未有啊？未有。OK， 有就大概都咁上下嘅問題啦。有就諾貝爾獎啦。有冇啲咩可以即刻問到都得嘅？寫唔切字嘅。係啊。咁大集問題，有問題係咪啊？呢位有啲咩問？你可以大聲少少，我哋俾個咪你講一陣啊。祝教授頭先咧講新式嘅方法咧，就係可以抽一啲胰臟細胞，係令到改變一個舊嗰個功能唔好啊咁樣。咁我想了解點解係要打落個肝臟，唔係打翻落個胰臟嗰度？嗱，頭先講咗就係胰臟移植，咁就話我哋唔好將成個胰臟擺落去啦，你抽淨係分泌胰島素嘅細胞。咁點樣打落去咧？因為咧肝咧係好多爪嘅入邊，咁佢一打落去咧，佢可以黐得實。
但係你本身已經冇個胰臟啦嘛，你打唔到落去㗎，即係你打落去咁邊度有個架俾你食住咧？冇㗎。所以肝係一個好多入邊好多網絡、好多血管，佢可以黐得實嘅。咁佢通常都係有啲咩嘢都拱俾個肝，咁個肝就食住咯。咁跟住咪分泌胰島素落去咯。即係兩種細胞都可以互相叫做冇錯融合咁。冇錯，樣但係你又講得好啱喎，又真係好有潛質啊！你真係，因為其實個肝咧又會排斥你嗰啲外來嘢嘅喎，咁所以久唔久咧，你可能要補打。因為佢咁上下咧，因為肝入邊又有啲免疫細胞，佢見到有啲話有啲唔係我啲 friend 嚟嘅喎，又會食咗佢趕走佢，咁所以久唔久又要即係做一啲加強劑都唔定。OK 我哋係香港肝康會啊，咁咧就個肝臟成日發炎咧，就唔關病毒事嘅，係嘛？即係你個肝臟佢話會排斥得到啲外來嘅嘢，其實嗰個已經係個肝臟發炎，不過唔係病毒引起嘅。咁我哋肝康會成日搞呢啲講座咧，個肝好似有成500幾個功能啊，係嘛？都好多啊，講唔晒。咁其實肝膽胰咧就黐埋一抽嘅，咁一定有啲關係嘅。咁我哋以後搞肝臟嘅講座咧，你唔好以為唔關你事啊，係乜嘢都關你事啊。OK 個肝臟。我仲有一樣嘢就想搞清楚，就係嗰啲抽呢個胰臟嘅細胞咧，係一個活人嗰度抽嚟啊，還是屍肝屍胰臟嗰啲出嚟嘅咧？通常遺贈者，我哋唔講屍肝嘅，我哋遺贈者。哦，OK，遺贈明白。捐贈者。你活人點樣啊？如果你抽啲活人嘅，咪令到個活人唔夠咯，即係冇人會。咁好似肝移植都有活人嘅，不過就好似對個活人淨係得就唔係咁好肝咧係可以再生嘅啫，其他器官唔可以再生。你抽咗就冇喎，所以唔可以攞呢個嚟做例子。哦，收到，唔該。好多謝你。答埋後邊嗰個人嘅問題啦，因為太夜啦。鍾醫生你好，我想問咧，如果驗 CA19.9係冇事咧，係咪真係代表嗰個胰臟係冇發炎咧？另外係咪食煙啊同埋食得多紅肉會比較容易患胰臟癌咧？第一就癌指數低唔代表唔生癌，調翻轉癌指數高唔代表你生癌。高都即係頭先就有位話個仔仔30幾歲高咗少少，佢係咪一定生癌咧？都未必一定係。所以唔指標你冇病徵，佢齋驗咧，其實就令到自己有個叫做假陰性或者假陽性咯。食煙一定係，食煙對任何癌症都會高咗風險。紅肉，我會覺得如果你紅肉即係話嗰個飲食習慣唔好咧，而家有個研究咧就係叫做脂肪胰啊。我諗你哋第一次聽啦，脂肪唔係脂肪肝啊，脂肪胰。脂肪胰係會容易啲變胰臟癌，咁所以可能係啊。我賣個關子唔知，即係如果不停咁食紅肉，可能會即係高啲風險，但係要多啲證據先得。不過脂肪胰你會越嚟越聽得多㗎啦，呢一個新嘅名稱。我哋肝咧就脂肪肝啊，大家好似好流行啊。我哋上一次講過一個講座咧，除咗脂肪肝咧，有脂肪腎喎。而家係祝教授仲要警告你哋有埋個脂肪脂胰啊，即係唔係脂肝脂腎啦。咁啊，即係凡係啲脂肪啦。咁啊，即係話啦，你食啲咩好咧，就教你唔到啦。唔好食咁多咩咧，就正話講過啦。OK，咁啊，今日差唔多時間啦。呢位朋友，你俾佢問一問，你可以大聲啲講啊，我哋咪收埋咁滯㗎啦。教授你好，我想問咧，頭先講好多話胰臟癌咧用化療啊，但可唔可以標靶藥㗎？可以，不過第一線嘅治療係化療。即係做完之後再用標靶。而家好多時用嗰個腫瘤咧去做一啲基因排序，你可能會捉到一啲基因啱嘅就會用標靶。但係如果第一唔係個個有錢去做啦，基因排序好貴啦。第二好多時都捉唔到有基因變異，做唔到標靶，咁就都係做翻化療。化療始終係第一線嘅治療方案咯。OK，多謝各位。總之一有事咧就檢查清楚。多謝教授，多謝大家，多謝大家。好，多謝咁多位嚇。嗱，有一張問卷咧，嗰個滿意程度或什麼咧，就交俾我哋門口嘅義工。OK，多謝咁多位。係啦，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咧，都可以頭先阿護長都有講㗎啦。咁我哋會有啲嘅片段咧放上去 YouTube 嗰度嘅，咁大家可以搜尋香港肝康會咧，就可以揾到我哋頻道。咁啊訂閱，咁就會有啲不時有啲新嘅資訊咧俾大家㗎啦。多謝咁多位啊！